個約翰一書咁嘅作者就係使徒約翰啦，咁樣咁係一封書信嚟嘅，係啦，咁寫俾呢個早期嘅小亞細亞嘅教會，即係邊度呢？就係而家大概係土耳其嗰個地方啦，咁樣咁寫呢封信呢，有目的嘅，係啦，咁個目的就係為咗要堅固當時嗰啲嘅信徒啦，亦都咧係佢當時嘅環境嘅裏面呢，原來喺教會當中有啲錯誤嘅教導，咁而其中一個錯誤嘅教導呢，就係有人自認係認識神，但係喺佢嘅生活行為嘅裏面呢，卻同神嘅教導唔一樣，咁所以呢，約翰呢就要寫呢一封信，強調我哋作為信徒一啲真實嘅信仰，日常生活裏面點樣彰顯出嚟。小子們啊，係啦，小子們啊，即係咩呢？係咪話哇，好似好一個冇禮貌呢？唔係，而係一個好親昵，好似一個屬靈嘅父親去到教導佢屬靈嘅兒女咁樣。咁而呢個小子們啊，講緊佢屬靈嘅父親，亦都有一啲權威性嘅教導。喺呢句嘅説話裏面，亦都將講緊約翰同嗰班信徒小亞細亞嗰個信徒嗰個教會嗰份嘅關係。然後呢句話就係講緊我們相愛，不要只在言語和舌頭上。所以講緊唔係我哋做得㗎啦，講都係重要㗎。係啦，咁當然唔係淨係噏就得啦，亦都係有行動啦。就好似雅各書2章15到16節係講咩啊？哇！如果我哋見到有弟兄姊妹有啲嘅需要，而我哋就咁齋噏，願你平平安安嘅去，然後冇實際嘅幫助，有啲咩益處呢？真正嘅愛係超越言語。第三點就係我哋今日咧要講嘅題目，就係及善行愛。點解我同象咧每年都要推動大家做幸福小組？其實就係我哋講緊愛，就係要有行動同埋實踐啦。究竟咩係愛咧？喺我自己覺得，終極嘅愛係讓人得到福音，即係呢個我自己嘅感受嚟啊！當我哋能夠將耶穌基督帶俾更多人認識嘅時候，呢個就係總結差唔多啦嚇，我哋一齊讀約翰福音9章4節好嘛？預備1、2、3，趁着白日，我們必須做那差我來者的工；黑夜將到，就沒有